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， 我係 Jonas。今次我哋去德國 Garmisch-Partenkirchen 附近嘅山屋，我哋要搭火車，仲要踩單車上山坡，最尾仲要行上山孭住好多嘢，包括火柴。呢間山屋好特別，有啲好趣嘅傳統。喺呢條片入邊，我會同大家分享好靚嘅山景，同埋呢間山屋嘅好獨特嘅文化。對我嚟講，呢間係我去過最特別嘅山屋，我好期待同大家分享。咁而家開始啦！我而家喺屋企準備啲嘢，因為咧呢個我哋今次住嘅小屋係一個好特別嘅小屋，因為你要自己帶食物上去。我琴日同光頭仔打電話，諗下我哋想食啲咩嘢啊？咁我啱啱就去咗 Lidl 一個我好中意嘅德國嘅超市買嘢。咁我哋都係決定食啲簡單冇咁重嘅嘢，因為全部都要帶上去高山啦。咁我哋早上咧就食啲麥片啦，但係咧呢啲麥片，因為我哋唔想帶嗰啲好重嘅牛奶上去，所以就都係溝熱水啦，都係簡單啦。然後就仲可以加啲 Studentenfutter。咁 Studentenfutter 咧就係其實係堅果加嗰啲提子乾，但係德國人就會叫呢個 Studentenfutter。咁 Student 咧就係大學生。咁 Futter 咧就係好似寵物嘅食物啦，即係好似呢個係餵寵物嘅嘢，但係好特別嘅名啦。咁中午咧，因為我哋都會爬山行山，所以都係食翻嗰啲cereal bar。夜晚咧，我哋就買咗 pasta， 即係意粉啦。同埋嗰啲意式番茄醬，即係嗰啲 pesto 啦。從我屋企去到 Garmisch-Partenkirchen 係3個幾鐘嘅車程，坐車風景越嚟越靚，我哋越嚟越興奮。呢度有得斟水，同埋可以去邊度？可以去廁所。吓，呢啲係咪全部都係啤酒？好攰啊！要食下嘢先。我哋泊咗啲單車喺度，我個朋友整一個鳩嚟記住收埋單車嘅位。一個朋友同我講，你應該攞啲火木上嚟。我啱啱抽筋，仲有1個鐘。哇！我驚上到去。依家冇人喺度，唔知喺邊啊？係咪爬緊石？呢度有個吉他，好多酒，好得意啊！我冇揾到燈，所以我就係咁樣睇。山屋度冇人，所以我哋決定自己去 explore。我哋揾到廁所，好搞笑。就係呢個係男廁，你屙落去呢個啊，好搞笑，可以睇住風景屙尿都唔錯。我哋仲揾到沖涼啊！就喺呢度咧，佢哋捲咗呢條管，好曬嗰陣時咧，佢就會暖啲啦。
咁好搞笑咧，就喺呢度，佢哋用嗰啲石頭嚟整一個 AC/DC， 仲加埋一個閃電，好得意啊！呢度仲有一塊鏡，同埋有啲裝飾品，真係好特別。因為好得閒，我哋仲去睇下附近啲石牆好唔好爬。好似喺月亮行下行下，睇下嗰啲外星人之前喺呢度做乜。而家已經夜晚6點，原本呢7點要有人嚟幫我哋煮飯，但係我哋都未見到人，所以可能就唔知7點冇人嚟嘅話，或者我哋係自己煮飯咯。我哋仲食下嘢，早啲瞓，聽日安排爬高山。早上我哋食麥片溝熱水，同埋光頭仔自己整咗嘅果醬。出發啦！今日冇咁多霧，睇得清。琴日我哋睇唔到上面嗰啲山頂，今日就睇到。我哋今日選擇爬呢個地區最出名嘅線，叫做 Fahrradkante。Fahrradkante 嘅中文係單車線。點解叫單車線呢？就係因為條線嘅中間呢有架單車。咁點解有架單車呢？就係因為嗰啲黐線人呢就帶咗架單車上去。係邊個帶上去呢？個小屋嘅主人都唔識答呢個問題，都冇人知嘅。我哋爬嘅呢個單車線，好似係右邊嗰個 edge 啦。我爬咗第一部分之後，睇住啲好靚嘅風景，等我朋友 get ready 跟住我，但係無端端就開始落雨。因為開始落雨，我哋決定要 upsail 翻落去，即係去唔到山頂，都好可惜。但係即係落雨嘅話，嗰啲石頭就好跣，咁都幾危險。個霧飄得好快，2分鐘之外全部都係霧，睇唔見山頂，超級恐怖。我而家返去決定會行山，因為行山呢少少濕唔係咁危險。睇下聽日天氣會唔會好啲？落雨唔可以攀石，但係可以行山。我哋首先過咗一個好靚嘅森林，仲過咗啲小溪、瀑布、石牆等等。我哋已經係2200米，但係全部都係霧。原本呢可能風景好靚，但係乜都睇唔到。我哋終於去到2200米高嘅山頂，左邊右邊應該都有好靚嘅風景，但係因為咁大霧，我哋咩日都冇見到。因為天氣預報話隔日天氣都會好啲。所以我哋行完山仲瞓咗一晚，然後早上就走咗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